今日天朗氣清啊！嗱，上次我拍夜景，而家就係香港拍翻嗰個日頭啦，睇翻個環境啦。佢而家截圖都其實好細緻嘅，啲畫面睇落去。咁啊，睇翻個雲台個360嗰個旋轉呢，嗰個拍出嚟嗰個視覺效果咧，另外一番唔同嘅普通航拍嗰個感覺嚟嘅。嗱，另外呢，而家呢，佢呢，我用咗個追隨跟蹤嗰度呢，你發覺如果我鎖住之後呢，佢左手邊嗰個左下嗰度有隻船喺度。佢同埋追得好勁嘅喎，即係冇唔容易甩嘅喎。同埋我同時間可以向左向右咁擺動呢，都仍然跟得好實㗎嗰隻船。嗱，呢度呢就係呢，我用咗一個向右轉，同時間再向上向下擺動嗰個畫面嘅效果。呢啲係又唔係 FPV 嘅，但都係另外一個360先至做到咁嘅感覺嘅。70幾。嗱，另外呢一個畫面呢，我就做咗一個自動返航。個自動返航可以完全純粹呢，係淨係撳咗個掣，我乜嘢都冇喐過嘅，冇喐遙控嘅。而家睇下佢嗰個準程度去到邊啊？睇下個智能返航呢，會最佳路線係點樣落法啦？嗱，而家不停咁尋找緊一個安全嘅位置，因為佢見到前面有樹林呢，係一個非常之密集危險嘅位置嚟嘅。佢而家係分析緊個畫面。規劃緊嗰條線。佢自己規劃緊㗎喎，我掂住個暫停掣啫。哇！好準啊！自己規劃咗呢條，我冇撳任何嘢啊。嗱，呢度呢就係深圳嘅華強北啦，而家試翻嗰個夜景個拍攝嗰個效果啦。呢個就係原片嚟嘅呢個，上次用咗截圖嘅方法拍出嚟，個對比好大嘅都。即係你話佢嘅功能係咪好多唔同咗？又唔係嘅，但係佢拍出嚟，只不過個雲台唔同咗多咗啦，個遙控唔同咗啦，同埋佢拍出嚟嘅畫面細緻咗好多啦，所以就其實你話佢有啲咩唔同嘅功能同大家分析呢，就其實就唔會話好多嘅，用啲畫面拍出顯示翻出嚟可能會再實際啲，大家睇落去嘅感覺會好啲。嗱，你睇下嗰啲大廈嗰啲細緻位啊，下啲街燈啊，有冇曝光啊？嗱，有嘅，有啲街嗰啲叫做咩啊？LED 屏幕佢都會有啲爆咯，但係嗰啲係可能某啲角度咯。但基本上其實都好清楚啲位置，拍出嚟都好靚。嗱，呢個有利用個雲台旋轉取景，令到大家嘅視覺呢亦都有另外一個嶄新嘅效果喺度。
但其實而家我係升緊嘅，只不過將雲台向咗下，咁係咪好得意呢個畫面？但係真係要小心咯，因為佢轉咗呢，就嗰個呢上下左右全部調轉晒。所以大家如果買咗呢隻機就有嗰個模擬就自己練習下。